今日天氣真係幾好啊！聽朋友講啊，江夏北站嗰邊嗰個南區開咗喎，所以我哋今日就諗住過去行下。但係去之前啊，梗係要揾個地方食午餐先啦。我哋選擇咗喺呢個科學館站煙城市廣場食午餐。而我哋會喺羅湖口岸地鐵1號線出發，坐4個站就會到達科學館站，然後步行7分鐘就會到達煙城市廣場。而我哋今日就好想食呢個東北菜，所以就揀咗喺呢一間老井家東北菜度食午飯啊！食物到齊啦，有好，我哋又今日介紹下我哋食咩啊？我哋今日嘅係咩菜嚟嘅食？今日應該叫東北菜。東北菜啊，係啦。咁我哋試下呢個炒雜菜。呢個叫咩啊？呢個係咪呢個叫做京味炒合菜。好。係啦。試下。咩叫合菜？即係咩都有，即係炒雜菜。係啦。咦，佢有啲蘿蔔絲啦，有啲韭菜，有啲芽菜，跟住有啲木耳咯，我見到木耳啊、粉絲啊，跟住仲有啲豆乾啊，總之雜不啦炒埋一齊啦。哦。好，試一啖先。咩味咧？佢你估唔到佢咧食起身，佢唔似啲菜咁清淡，佢係好有嗰種嗰種蛋香啊、木耳香啊、甘筍嘅味，超級無敵有鑊氣。好，咁我哋試下呢個咩肉啊？跟住呢個咧就招牌煙燻梅花肉，即係其實揾啲煙當煙好類似煙肉嗰啲嘢咯，係啦。咁你試下咯。好，試下。佢咧好似嗰啲中國版嘅 ham 咯，即係啦，好似平時嗰啲包蜜瓜嗰啲 ham 嗰啲。佢就咁乾食㗎，冇點其他汁㗎。佢就咁食過。好，咁我哋仲試一味啦，呢味大家應該都清楚啦。呢個叫咩？呢個犀利啦，就係扁皮鴨。係啦，呢度嘅主菜啦，主菜冇錯。好。呢個好簡單嘅特就每個人攞啲啦。呢啲好個人口味嘅點樣包法咧？係啊。樣樣落啲啦。樣落少少冇錯，跟住就要包啦。好，試下先。咩味咧？佢浸皮咧好有咬口，佢唔似出邊嗰啲咧咁腍皮皮咯，佢比較有咬口。跟住咧，你夾埋佢一齊咧，食起身咧唔會好油咯，啱啱好可以中和到嗰啲油香兼唔會太流咯。哦，好。哇！咁快我哋就食完今日嘅午餐啦！我哋今日午餐嘅消費係165個4啊！接落嚟啊，我哋就去今日我哋嘅目的地啊，江夏北站行下。離開煙城市廣場之後啊，我哋就會喺地鐵1號線科學館站上返車，搭2個站就會去到江夏站。去到江夏站之後啊，我哋就會沿呢個地下街啊，用6分鐘步行去呢個江夏北站啊。途中你就會見到我哋今日嘅目的地啊，深圳之眼南區啊。但係我會喺影片之後先介紹啊。而家我哋首先會去東區嗰邊行下，睇下有啲咩得意嘢啊。東區呢邊啊，大概有27間鋪頭啊，我哋就睇下啦。我哋去到東區呢度啊，見到間專係做按摩喎，喂，都係40蚊一次啫喎，幫你捏骨喎，抵到爛喎。喂，做下試下40蚊先，係啊，試下。佢整個肩頸按摩療程啊，只需要40蚊啊，時間為20分鐘啊。之後佢仲同我哋講話會附送一個艾草嘅艾灸療程俾我哋，時間為50分鐘啊。唔知咩嚟嘅咧？係喎，係咪完㗎啦？揼完骨就完㗎啦？揼完骨未完啊，揼完呀。得唔得？轉頭坐30分嘅艾草啊！
30分嘅艾草即係咩啊？30分鐘嘅艾草，即係可能睇你邊個位唔舒服啊，或者太攰，就揾啲艾草分一分佢，等佢去濕咯，類似。好。有冇過熱嘅感覺啊？而家係咪開始緊㗎啦？你已經開始緊啦。咩感覺咧？有咩感覺啊？其實佢後面咧，咪好似有一個鐘嘅嘢㗎嘛。佢入邊其實有少少好似加熱，入邊就有啲艾草喺度咯。佢成個艾草療程啊，仲有50分鐘啊！我就趁呢個時候自己走去西區行下先。西區呢邊啊，大概有37間鋪頭啊，而家就去睇下先。嚟到西區啊，呢度有間叫寵伴伴，都係買啲動物嘢啦。入去睇下，哇，都幾大㗎喎！你睇下。仲有啲貓仔賣添啊！哇，呢隻叫豚鼠，好得意啊，好大隻啊！有啲狗仔零食咁啦，你睇下，價錢都係4個9，都唔算貴啊，幾得意啊！誒，仲有狗仔賣添喎，你睇下。呢個柴犬嚟嘅應該，6399。啲零食平均都係11、2蚊啫，都 OK 啦，比香港叫平㗎啦。哇，仲有呢個沖水式智能貓馬桶添啊！你睇下，幾得意，好似去咗外太空咁啊！隻貓。哇，仲有雀仔賣添啊！你睇下啲鸚鵡仔啊！哇，呢個西區都幾大㗎喎，有象山酥丸啦，嚟要有嘅都有喎，睇唔睇到啊？哇，呢度都有間 Green Party 喎，度度都有㗎。呢邊咧都有間好大嘅樂沙怡喎，哇！睇下多嘢買到，睇下。行到西區嘅盡頭咧，呢度就有啲小朋友喺度玩攀石㗎，幾有趣啊都，你睇下。唉，係時候翻下睇下大丸子按摩完未啦？翻去先。係喎，揼完骨之後感覺如何啊？O 唔 OK 啊？佢感覺如何？揼完之後，因為我今日主力係揼呢個肩頸，所以我覺得個膊頭係鬆咗嘅。蒸完之後係好似冇咁緊咯個膊頭。整體 OK 㗎我。整體價錢實惠嘅。之後我哋就去呢間趙記甜品食呢個下午茶甜品。叫咩食啊？諗住食呢個薑撞奶啦。我要食芝麻糊，你幫我點。好啊，冇問題啊。芝麻糊。哇！出邊有人玩攀石㗎喎，呢度。咦？好大喎，個攀石場。趁啲甜品未嚟啊，走下出嚟睇下人哋攀石先。哇！真係好高喎呢度。啲嘢嚟齊咯喎，你嗰個食得未㗎？我嗰個未得，要留完先可以食。哦，差唔多留完啦，你睇下。你食嗰個係咩嚟㗎？薑撞奶。我食嗰個就係芝麻糊喎。幾多錢咧？你嗰個薑撞奶？呢個15，呢個12。喂，抵食啦！好似你個樣抵食啲喎。梗係啦，咁大。10零蚊。好，
開餐。好唔好味啊？好好味，薑味好濃郁，好啊！值啦，抵食啦！哇！呢邊就係新開嘅深圳之眼南區啊，過去睇下先。而佢南區呢一邊本身都係一條主要嘅通道啊，係由呢個江夏北站通去呢個江夏站嘅一條通道啊。去到江夏站啊，你亦都可以通過呢個連城新天地嘅通道，通去其他地鐵站啊，例如呢個會展中心站，同埋呢個購物公園站，同埋呢個福田高鐵站啊。其實呢度係有5個地鐵站連埋一齊嘅，所以都幾好玩㗎。哇！仲開一間好大嘅好得賣。哇！19.9有咁大盒喎。咁大盒？咦，好似雜錦裝嚟噶喎，佢係啊，有4隻味㗎佢。係喎，4隻味，咁抵喎。19.9有4款，每個4包咯。唉，買2盒。買2盒啊！好啲。咦？買支蚊怕水好喎，6.8。咪係咯，有排夏天都未完啊，成日出街。咁啊，未到有排，仲有1個月到啫。而家都仲好熱喎，正常入秋咯喎。買檸檬味好啊，定係買咩味啊？呢隻香茅味都要買一支啊！費事而家嗰啲登革熱啊，咩肯亞熱啊嗰啲好麻煩啊，一定要買啊！啊，整一支啊！哇！睇下大陸嗰啲嘢飲，全部都係2-3蚊嘅一支，真係抵到爛。整支鴨屎香檸檬茶添，3.2嘅都係。咦？維他命喎，35.8咗呢盒。善泉個名咁熟嘅。佢咧呢度有新㗎，其實咧好似話咧人好需要呢個新呢樣嘢嘅。佢話咧，我聽人嗰啲上網嗰啲講咧，佢就話會可以食完之後就會冇咁易怕凍啊嗰啲嘢嘅。對男人同女人都幾好噶。有啲人脫髮嘅，啲頭髮易斷咧，話食咗新咧就會好。所以新呢個維他命好重要，同埋咧會增強抵抗力嘅新。整一盒就35.8啫嘛。試下咯。依間咩嚟㗎？呢間咦寫住老撾咖啡泰式奶茶喎。咦，幾得意喎！即係好似泰茶咁樣咯，係咪啊？係有啲顏色都有啲似喎，但係佢係老撾咖啡喎，幾有趣。唔知咩係老撾咖啡咧？哇！呢度有一間又係賣貓仔喎，過去睇下咯。間鋪頭好似淨係賣貓嘅啫喎，冇其他動物。哎呀，好得意啊！嗰隻喐緊啦，白色嗰隻啊，好得意啊！咦，小奶貓啊，好可愛啊！呢度有一隻都好得意喎，好 BB 啊佢哋。哇！睇下南區呢邊都好大啊，一望無際咁樣。呢邊咧就係直通翻去呢個江夏嗰邊啊，即係去翻連城廣場嗰邊啊。呢度係直通5個地鐵站嗰度嚟㗎，好犀利㗎！呢度直去。哇！呢間嘢幾靚喎，個裝修好好，我覺得。個裝修好靚咯。咩嚟嘅？食咩㗎？但係佢係食日本嘢㗎。啊！食日本嘢係喎。中華料理都係啊，但係好笑個名寫中華料理，但係其實佢係食日本嘢㗎喎。咦？呢個出口咧可以上去卓越中心喎，我哋可以一齊上去買冬甩喎。好啊，睇下係咪？哦，係喎，呢個咧就係卓越中心嚟嘅喎。個牌係咁寫咯。係啊，我哋上去買冬甩。頭先我哋就喺呢個出口出㗎嘛，原來呢度直行咧過馬路，呢度咧就全部就係卓越中心嚟㗎啦。呢度係啊，呢個就係卓越中心嘅入口啦。我都係咧由呢個出口出第一次咧行呢條路。嚟睇下呢條路幾靚，個感覺咧好似去咗東京咁啊！睇下
嚟，全部都高樓大廈嚟喎，呢個位置，啲路又光鮮喎。嚟到呢度，梗係又要買翻2個冬甩翻去食啦。又到咗晚飯嘅時候啊！我哋晚飯咧就選擇咗喺呢一間啊，喺呢個深圳之眼南區呢間潮汕菜度食晚飯。而呢間潮汕菜就名為叫做潮巷啊！哇！你睇下各位啲食物上齊啦。今日我哋食潮汕菜啊！呢間嘢咧係做平民化少少嘅，價錢好抵㗎。你睇下。好啊，我哋介紹下今日我哋食乜嘢先？咩嚟㗎？今日我哋食咩？今日我哋食潮汕咧叫粿條，但係我哋廣東人叫佢河粉咯。佢係比我哋平時食嗰啲河粉係細條啲嘅。試下啲咩味啊？快啲！可能係因為啲河粉細條咗，所以咧食起身佢係好吸到嗰啲肉味咯。同埋咧，你唔好睇佢喎，佢都幾多料下嘅喎，有成4粒魚皮餃啊，2粒墨魚丸，又有豬肉喎，又有魚片加少少生菜喎。大胃王嚟講，哇，真係好夠食㗎佢。唔錯呢個。咁呢個蠔餅啦，喂，睇下呢個蠔餅有咩特點啊？呢個蠔餅有咩特點啊？睇下先，哇！估唔到喎，佢啲蠔咧睇唔睇到啊？幾大隻啊！呢個蠔餅係個蠔有驚喜咯。望一望先。哇！我個蠔餅係好脆啊，蛋味好足咯，啲蠔都好肥美，好嫩啊佢。同埋好抵啫喎！呢碟蠔16蚊啫喎。好抵啊！16蚊㗎。好，我哋開餐啦。我哋開餐啦。哇！咁快啊！我哋就食完今日嘅晚飯啦。我哋今日晚飯嘅消費為81蚊，真係超抵啊！喺潮汕菜嚟講，最後啊，我哋總結下今日嘅總消費，同埋請大家 like 同 subscribe 支持下本頻道，多謝晒。